黃重傑、黃家傑。以南方選手嚟自周飛力拳館嘅梁家新。水，水啊！得。應該好深㗎。攞走啊喂！兩個人拍檔。你可以見到㗎。行得過呢度啊？呢度幾多個啊？得啊！你話兩個嚟喎，要坐啊！好啦，我哋進行拉鼓嘅儀式。慢慢前手推先，正身。係啦，踢跟住行啦，踢行啦，走左走右，走左走右。壓落，壓落。前少少，佢行入嚟先啲啦，跌得啦，係，我哋，跌得，下來，唔好嘥力啊喂，你俾力壓落去得㗎啦，唔使嘥力轉佢啊，踢落去，係啦，再踢。挖到頂啊！
放鬆啱位就踢，啱位就踢就得㗎啦，踢得啦！波啊！隻左踭，隻左踭咪放得咯！低數！左腳，轉翻左，前手推前踢啦！你自己要諗住你唔可以一氹得多你佢基本上你擺一定喺度等佢，你有個拉後半步啲嘢一拖少少就得啦。跟住你到攬就到佢攬嘅。過手嚟場 second shot。第二啦。冇理啦，冇用㗎下面，個踭波咗添啊！1分鐘。嚟啊！離身執隊啊！入去啊！左身啊！
你咁撚中意騎作係啊上山啦。左手離場，色根收。報時報靚啲啊！報時報時報時。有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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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最後係咪啊？頂啊！再頂先，再頂先。你隻左踭啊！你夾住咗我頭啊！踢啦踢啦！得啦，佢左側，左側。一分啊！一分啊！最緊張嘅時候，不如傾一嚟啦。3蚊雞，唔緊要啊，下年。我們呢場我哋請到我哋嘅頒獎嘉賓係全國政協委員、中國香港國術總會會長陸家欣博士 MH 幫你頒獎，林生。我笑緊呢個10秒啊，點解1分鐘啊10秒？哦，你呢個